野生嘅黑松露、野生嘅松茸，可以食嘅見手青，貴過一盤盆栽嘅花拼盤。老實講，我哋今日食嘅呢度啊，可以夠2個半人食一餐自助餐啊！老實講，我記得今日專登嚟到天環食最近非常之紅嘅全菇餐。我哋今日就真係叫全菇。嗱，老實講，我真係唔知佢呢間係咩來頭，我而家就要即刻打開豆點嚟食啦。因為佢超級無力多人，係咪真係需要誇張到咁嘅地步啊？我一位加一個拼桌的，是要3小時到2個小時。現在是要等1個多小時，對嗎？是的。怪你咯。佢比我想象中要大喎呢度，6.50，我哋大概就係等咗40分鐘。如果你係入門級，即係你唔敢食野生菌，正常係應該要食啲肉嘅。但我今日完全一碟肉都唔食。老實講啊，嗱，佢成間店就得咁多菇嘅啫，一碟肉都唔叫嘅情況下，食一餐全菇宴到底要使幾多錢？紅魚菌38，個素食煲底啊嚇69蚊。啱啱我咪同阿芬講話想食啲兜花嘅，78蚊啲兜花。佢哋工作又講攞佢哋涮火鍋，可以說是全國頭一份。我應該是把所有菇吃完再喝花。最後再放花。對，好啦，今日順序就係咁啊！如果大家想睇我哋食花嘅話咧，記得睇到最後啦。釣仙中國名菌，我同阿芬攞咗3日嘅人工嚟食嘅，全部新鮮㗎。老實講啊，呢一都係黑松露啊，各位街坊子。我真係活咗30幾年、40年人，呢個野生嘅黑松露真係未食過。我給你介紹黑松露為什麼那麼貴，它很稀缺啊，每年的產量不多。這個黑松露它在高峰期賣5到6千塊錢1斤。㗎，絕對係放咗起碼超過30年以上嘅書，嗰種陳味、嗰種香味，佢就等於係一杯老茶、老酒、老酥、老貴、老素嗰種精華嘅程度，嗰種濃縮嘅程度。老玩家你才試一下，真的點啊？我算老玩家喎。飲開加3份濃縮美式，同埋中意飲濃茶嘅，你會好中意呢個。嚟啦，松茸啊，翻攞松茸嚟打邊爐係有少少奢侈啊！你想知道咩叫做書本嘅味道？隔咗10幾20年嗰種書本喎，你圖書館。松茸就係來到羊肚菌，這個最容易認啦。羊肚菌係最脆嘅，好少有咁靚嘅羊肚菌。白葱菌佢嘅口感似咩？佢似雞蛋白。羊肚菌同埋白葱菌嘅話，我自己覺得啊，2010年左右嘅書，佢未老化，佢張紙都仲未開始太黃，但係已經逐漸有少少黃嘅感覺，開始陳化啦。而後邊，越食越誇張，啲味道就越上嚟。呢個係我哋嘅紅魚菌啊，好似生肉咁樣樣啊。係豬肝嚟㗎。係咯，好似生豬肝咁啊，但係佢係紅魚菌嚟㗎。佢嘅口感係滑嘅，佢滑得嚟好似豬紅，好抵啊！這個38太好吃啦，我想說，我覺得你一定會中意嘅，試下。哦，芥末味嘅喎。我很愛，很滑，是吧？嗯。刺身菇就有少少似食三文魚啦，新鮮嘅菇，你係一啲噏味都食唔出，太新鮮啦，好滑，口感好好。佢唔係嗰啲有味做嘅菇，但我就好中意。佢呢一個菇啊，點解會做涼拌咧？因為佢本來嘅菇味唔係好夠，你就食佢嘅口感。而呢一個咧，佢會有啲咁多菇味，但係佢唔係屬於大濃菇味嚟㗎，所以佢都攞嚟做咗涼拌。竹笙嘅感覺似咩？其實你就食佢嘅口感，食佢嗰種鮮味。我自己中意食竹笙係因為竹笙嘅口感好爽，白脆咁樣樣。黑虎掌菌，我覺得黑虎掌菌呢一本書咧，大概就喺2002年左右出嘅。呢一個佢有少少牛奶嘅菇味。牛降菌嘅話就真係佢唔似一本書，佢就真係似一嚿真係嘅牛肝。好亂。黃牛降菌同埋牛降菌點解會係入門級別㗎？因為佢哋又鮮又滑。新一代的醬肉筋，嗱，食呢啲菇就麻煩啲，唔同你食牛肉啊嚇，就一定要煮耐啲㗎。嗰種滑係更加細膩啲，見手青嘅味咧就好似佢個名一樣，會食到少少青地嘅味。見手青焗飯啊，這個一定要把它拌勻，鹹鹹微辣。個飯係好食，好嫩。今日嘅黃中之王啊，鮮花拼盤啊，邊行住煎雀花、薯脯奶漿，呢度嘅菊花真係仲靚過你，我真係只能夠講，你唔使喺度啞支啞咗喺度叫啦。最後就將我哋呢一個仙女散花咁樣倒晒落去得㗎啦，感受大自然嘅力量一分。我哋呢煲湯集合晒所有嘅菇，再加埋鮮花，最後得出咗呢一煲，我會叫佢做魚湯嘅嘢。重點咋？成個圖書館都放咗我個嘴度啊！我哋今日呢一餐最後打咗折669毫2，即係好多人話食菇其實係同品茶一樣㗎，你越靚嘅菇嗰種陳味就越出嚟。我自己覺得我吃得蠻開心㗎，我想點下呢個食啊！你嗰啲唔點味點食啊？佢嘅本意啊！哦，你成日食菊花都要點味㗎？我加華沙皮㗎。哇！食起身好似菠菜，精彩嘅菊花食埋啊！